今日帶大家睇睇中山日進半島個90平米。嗱，呢度咧一入門咧，呢個係一個大廚房，非常之實用。咁到呢個位咧係做咗個鞋櫃嘅，呢個鞋櫃係容量非常之大嘅，可以將一家人個鞋都全部收納入邊嘅。呢啲可以活動嘅，可以放靴啊，啲女主人啲靴高身啲嘅，可以擺開，將啲層板褪落嚟嘅。然後上邊咧嗱，佢個容量係非常之大嘅，係啊。然後呢啲五金件全部進口嘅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呢個餐邊櫃個重要性同收納空間嘅。首先咧，我哋係做咗個原木自然木紋個肌理，溫潤個木質，搭配我哋通透嘅奶油白個櫃門，做咗一個上邊做咗個面拉手。面拉手咧咁就比較方便啲，唔需要裝明拉手嘅，係啊。然後呢度做咗一個收納性嘅分類嘅玻璃飾櫃，要嚟擺下啲紅酒啦或者紅酒杯嘅。咁然後我哋下邊呢個位咧係做咗個收納性嗰個分類嗰個收納啦，呢個位咧係做一個儲物大空間嘅。然後呢度咧做咗3個櫃桶係分類式嘅收納，非常之實用嘅。加上呢個咧，而家我哋係做咗一個活動層板，放大件物品個收納嘅，搭配上呢個氛圍燈，非常之成個空間顯得更加之高級。一開門，我哋嘅業主係唔中意個大廳俾人哋睇得一清二楚嘅，為咗保護佢哋成間屋企嘅私隱性，我哋巧妙咁幫佢設計咗咁樣一個屏風。首先呢個玻璃咧，我哋係設計咗一個透光唔透明嘅玻璃，同時又唔會影響成間屋企嗰個採光。然後呢個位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大門嘅收納空間。呢度設計咗2個櫃桶做分類嘅收納，下櫃我哋係做咗一個面拉手個收納嘅。然後呢啲轉角位，我哋全部係設計咗圓弧個連接。主人房咧做咗一個頂天立地嘅大衣櫃。你睇下上邊咧係做咗一個放被嘅收納空間，非常大嘅收納。然後呢個位咧嗱，做一個大嘅掛衣區，呢2格都係大嘅掛衣區嚟嘅。然後下邊咧係做咗一個櫃桶，要你放細件物品嘅。仲有咧，主要係上下嗱，我哋呢啲拉手都係隱藏式嘅，係唔會突出嚟啊或者點樣。仲有主要嘅係我哋五金件咧係用進口嘅，你係全自動緩衝嘅，無聲嘅。然後呢個做一個連接個梳妝台，呢個位做咗個梳妝台，呢個係梳妝鏡女主人。然後呢啲圓弧位咧